顯空法師、各位大德法師慈悲，在座各位善知識午安吉祥，歡迎大家嚟臨由智道會宏法慈善基金以及覺醒心靈成長中心合辦嘅《金剛經》五菩提的菩薩道專題講座第一講。我係今日嘅主持，我叫做阿米。今日非常榮幸禮請到顯空法師為我哋説法。顯空法師早年因為一場《金剛經》講座同佛法結緣，30年前法師首度宣講《金剛經》，經過多年修習、沉澱、反思，今次將會同大家分享如何以大智度論五菩提嘅菩薩行去理解《金剛經》嘅架構。各位法師、各位居士、各位善知識，午安。咁今日又有機會再同大家一齊去探討同埋研究《金剛經》。其實係有一份興奮同埋開心。點解有份興奮同埋開心呢？咁頭先阿米都介紹咗，其實我30年前就講過一次《金剛經》。咁嗰次就講咗60講。咁咧就我記得嗰陣時候，我話要講係我話要講《金剛經》，即係先至撩嗰啲居士，喂，請我講《金剛經》啊咁先至講咗嗰60講《金剛經》。咁嗰陣時係講係覺得大家對《金剛經》嘅理解咧係，即係我嗰陣時候覺得我自己有啲更準確嘅見解啦。咁嗰陣時候就為咗令到大家有個更準確嘅理解而去講咗60講。咁而家又隔咗30年啦。咁就之前舊年嘅12月13號咧，就應香港大學同埋東蓮國院邀請，我又講咗一個《金剛經》。嗰陣時候咧就講咗3個鐘頭，就係香港大學講《金剛經》嘅架構。咁嗰陣時係嗰陣時就話30年後再重讀《金剛經》。咁30年裏邊咧，其實當然好多嘢發生咗啦。咁尤其是自己對《金剛經》嘅架構就有啲見解。嗰個見解就，如果你大家都聽過我喺網上而家都聽得翻嘅東蓮國院請我講嘅《金剛經》咧，你就會聽到我講，我認為《金剛經》嘅理解係應該根據大智度論，因為喺嗰個講座我用咗好多引證啊、經文嘅詮釋啊、歷史啊，咁去解釋翻點解應該依據大智度論講般若系統嚟去解釋《金剛經》嘅。咁所以如果你想睇翻點解應該用大智度論作為解《金剛經》嘅依據咧，咁你可以上網聽翻嗰個講座。而家咧就我琴晚都 search 咗，你 search 顯空法師同埋《金剛經》咧，原來而家好多顯空法師講《金剛經》嘅 video。咁又點解咁多咧？咁其實原來佢哋將我30年前嗰啲《金剛經》咧，而家又擺埋上 YouTube。咁變咗喺 YouTube 裏邊咧，你同時間睇到我30年前嗰個錄音，嗰陣時冇錄影啊嘛，錄音。咁同時間咧，你亦都會揾到上次喺香港大學講嗰3個鐘頭，我解釋點解如果你想去明白《金剛經》咧，同埋明白《金剛經》嘅原意咧，你應該依據大智度論嘅架構去明白《金剛經》。咁我好詳細咁講咗嗰個歷史啊，點解應該要依據大智度論嘅見解。咁因為點解咧？而家簡單講一講咧，就係因為《金剛經》都有大家知道咧，就喺
我哋中國嘅大藏經裏邊咧有六個譯本。咁六個譯本咧就前三個譯本咧就第一個就鳩摩羅什法師咧，咁就叫做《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咁第二個我唔記得個名啦。總之前三個金剛經咧都係叫做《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咁啊後嚟有三個咧就係玄奘法師啊、義淨法師同埋一個唔知咩法師咧，就變咗能斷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啊。金剛能斷般若都多咗能斷兩個字嘅。咁咧就我就解一輪呢啲嘢啦。咁就上次就喺翻呢個香港大學嗰陣時講咗。咁今次就唔會再講啦，因為嗰啲嘢有啲煩，同埋咧對大家明白《金剛經》嘅內容咧只係有參考性嘅作用。因為你想明白《金剛經》咧，我覺得咧就應該跟翻《大智度論》，因為而家好多人解《金剛經》個金剛兩個字咧，就跟咗玄奘法師嘅解釋。玄奘法師咧就係阿鳩摩羅什法師圓寂咗之後200-300年嘅人。咁玄奘法師嘅講《金剛經》咧，就應該係根據當時喺印度嘅流行。咁嗰陣時候已經係玄奘法師嗰啲係應該根據瑜伽行派去解《金剛經》。瑜伽行派解咁嘅，瑜伽行派即係瑜伽，即係唯識宗啦。咁啊，鳩摩羅什咧就早200-300年，咁就係因為佢譯嗰本《金剛經》咧，同佢嗰個大智度論咧，都係鳩摩羅什法師譯噶嘛。咁所以鳩摩羅什法師譯嗰本《金剛經》同鳩摩羅什法師譯嗰個大智度論咧，應該係同一個思想體系嘅。咁如果你想解原本嗰本《金剛經》嘅思想體系咧，應該跟翻《大智度論》咧，其實咧係合理嘅。嗱，咁到玄奘法師中間就有嗰啲匈奴去侵襲印度啦。當嗰啲匈奴侵襲印度嗰陣時候咧，就好似我哋文化大革命咁咧，就將好多佛寺啊、經文咧就燒咗同埋冇咗。咁所以到玄奘法師去印度嘅時候咧，係當時係冇咗大智度論嘅啦。咁點解冇咗啊？咁我哋中國文化大革命嘅時候，佛經都冇晒啦。咁當時喺印度咧，啲匈奴去打印度咧，都應該係冇咗好多佛寺同埋冇咗好多經文。咁同埋，譬如我而家本《金剛經》就咁薄薄啫。咁如果當時係用貝葉經去咁慢慢刻嘅咧，咁啊大家都咁厚啦嚇。咁你諗下個大智度論就100卷大智度論咁啊，應該係咁大嚿嘅一嚿嘢啦咁。咁你嗰陣時每個慢慢去刻咧，你唔係刻得好多套嘅嘛。我一印唔該2000啦，咁就2000本嘅啦嘛。咁你如果係一套大智度論慢慢刻咧，2套啦，咁你都要搞一段時間。咁如果一燒咗2套咧，你就冇辦法搞翻出嚟咧。咁好彩鳩摩羅什法師咧就早過嗰啲匈奴人打印度咧，就呢啲係我嘅推測㗎咋，我估㗎咋嚇，即係冇。咁就拎咗一套去中國，咁所以我哋中國咧有大智度論。咁大智度論解金剛經咧，或者依據大智度論去解金剛經咧，我本人認為咧就應該合乎翻般若系嘅思想嘅體系。咁所以咧，我喺上次香港大學嘅時候咧，就用咗好多時間咧，就去同大家解釋點解應該用大智度論啦，咁去嚟作為解鳩摩羅什法師嘅《金剛經》係最原汁原味嘅。咁玄奘法師解《金剛經》咧，嗱，首先冇啱唔啱㗎嚇，因為呢個係玄奘法師根據佢當時嘅思想體系而解《金剛經》。咁啊，鳩摩羅什法師咧就根據佢當時早幾百年嘅思想體系解《金剛經》。咁唔通我話玄奘法師唔啱咩？唔通我話鳩摩羅什法師唔啱咩？唔夠膽啊嘛！咁只係佢哋有2個不同嘅思想體系。咁我覺得咧，我點解選擇咗鳩摩羅什法師嘅思想體系咧？因為佢近乎翻般若系思想，同埋早啲。咁所以咧，同埋大智度論
嘅內容一定係因為大智度論係解摩訶般若經噶嘛。咁大智度論係解摩訶般若經，摩訶般若經同埋金剛經乃至到其他般若經都係同一個思想體系。咁所以用大智度論嘅內容去解摩訶般若經同埋金剛經咧，其實係我覺得係合乎邏輯同埋應該係一個可靠性高啲嘅。OK 嘛？咁所以咧，我今日同大家講嘅金剛經咧，主要嘅理論根據係出自大智度論，用嘅金剛經亦係鳩摩羅什法師譯，大智度論亦都係鳩摩羅什法師譯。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呢個思想體系咧去解金剛經。咁首先咧就同大家交代咗，我講呢個金剛經嘅理論根據就係嚟自大智度論。咁首先就講到通常講經都講個經題噶嘛。咁經題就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啦。咁你個金剛兩個字咧，如果你根據玄奘法師或者玄奘法師之後嘅人咧，你有金剛能斷咁啊。金剛能斷咧，咁嗰個金剛咧，根據當時嘅譯者有兩個説法。金剛咧一係咧就代表煩惱，啲煩惱好實好堅固，人嘅分別心好強。咁般若智慧好勁，能夠將好似鑽石咁硬嘅煩惱咧都揼扁佢。咁所以嗰個金剛係代表煩惱。咁又調翻有個第二個説法咧，就係話咧嗰個金剛代表智慧。咁啊般若智慧咧就可以揼扁啲煩惱，因為金剛咧就好實淨咁。咁咧就呢個咧就係玄奘法師裏邊講嘅金剛能斷就能斷金剛咧，就有不同説法啦。咁其實都我覺得兩個都冇乜所謂啦嚇。咁最緊要咧，我根據咧跟翻大智度論同埋般若經本身金剛兩個字點解咧？其實好清楚㗎。你睇翻我第一版啊嗱，第一版咧就係金剛嘅意義。咁我金剛嘅意義咧，我攞咗兩個 quote， 一個咧就係摩訶般若經裏邊嘅卷4裏邊講到咧，第一段咧，你睇翻咧就第一段裏邊最拉尾嗰行咧，個須菩提，是為菩薩摩訶薩大心不可壞如金剛，住是心中為不定眾作上首。即係佢上邊講咧，佢話菩薩摩訶薩應生如是啊。睇翻第一段，菩薩摩訶薩應生如是心。菩薩應該發心嘅時候咧，要生起一個咁嘅心。我當代十方一切眾生，若地獄眾生，若畜生眾生，若餓鬼眾生，受諸苦痛，為一一眾生，無量百千億劫代受地獄中苦，乃至是眾生入無餘涅槃。以是法，嗱、這、呢個法就代表佢嗰個發心啊。以是呢個發心咧，為是眾生受諸勤苦，因為度呢啲眾生，令啲眾生出離苦咧。就菩薩自己為發心，是眾生入無餘涅槃已。當你度咗啲眾生入無餘涅槃之後，好似《金剛經》都有呢句説話啦，令一切眾生入無餘涅槃而滅度之啊嘛。然後自種善根，你度咗啲眾生啦，然之後佛菩薩咧，呢個菩薩先至自己種善根，再經無量百千億阿僧祇劫，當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你咁樣先到時先至自己成無上菩提成佛。須菩提，是為菩薩摩訶薩大心不可壞如金剛。呢個菩薩嘅大菩提心就係金剛啦。作住是心中為不定眾生作為上首。呢個咧就係大心嘅眾生。菩提隔離大智度論啦。菩提名為諸佛道。菩提覺悟覺察就係佛嘅修行嘅道路。薩多就有情。名為眾生或是大心，是人諸佛道功德，欲盡得其心，不可斷不可破，如金剛山，是名大心。咁所以不斷包括喺摩訶般若經啊、大智度論咧，金剛都係代表咗大菩提心、度眾生嘅心。咁所以呢個係原本我覺得咧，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嘅金剛兩個字咧係講大菩提心，所以金剛般若經咧應該係
為菩薩説嘅般若經，就唔係一般講話金剛你係煩惱好啦，或者斷煩惱煩惱代表金剛代表煩惱好，或者般若代表金剛去斷煩惱好啦。因為菩薩嘅修行不嬲都唔係以斷煩惱為核心嘅，菩薩嘅修行核心係兩樣嘢嘅啫嘛。咩啊？大悲與大智啊嘛。菩薩度眾生係菩提心為因，大悲雲根本，方便而嘅嘢究竟啊嘛。咁菩薩度眾生不嬲都唔係以煩惱為係核心嘅，阿羅漢就以斷煩惱為核心，菩薩就以煩惱咩？煩惱即菩提啊嘛。咁所以喺個金剛經裏邊，你將金剛代表煩惱咧，應該不合乎般若大乘思想嘅體系。咁所以咧，如果根據摩訶般若經同埋大智度論咧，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嗰個金剛咧，就嘅定義咧，應該係呢本般若經咧，係俾菩薩修行嘅般若經，先至契符翻般若思想或者大智度論嘅思想體系。咁呢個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參考下，可以將金剛嘅意思係講菩薩修行嘅般若經嚇。咁嗱，跟住落去咧，菩薩修行咧就有菩薩道。嗱，咁大家都有想問有邊個未讀過般若經嘅？即係個個你哋未讀過般若經？嗱，咁你未讀過，我為你講少少啦嚇。咁般若經咧，基本上有兩個 round 嘅，兩個 round 就係佢因為須菩提問佛菩薩發咗菩提心，應云何住？云何降伏其心？咁前邊佢問咗一個意思係一個發咗菩提心嘅佛弟子不論男又好女又好，咁佢應發菩提心嗰啲人，佢發咗菩提心啦，發咗菩提心即係個菩薩啦。咁一個發咗菩提心嘅菩薩，咁佢應該去個心應該係應云何住？即係應該個心應該 focus 喺邊度啊？應云何住？你個心應該係譬如話如果你個心係諗住賺錢嘅，咁你成日點啊？諗住點樣賺錢啊？點樣去賺多啲啊？點樣去唔好蝕本啊？咁點樣勤力啊？點？咁你個心啊得閒就去諗住點樣去賺錢啊？咁呢個就係發達就心住於發達嚇。咁菩薩咧就係要度眾生咁須菩提問佛陀咁有人話想成佛喎，咁個心應該 focus 喺咩咧？咁佛陀話好啦，你問得好啦。如果一個菩薩想發心想成佛咧，應云何住？即係個應該心係安住 focus 喺邊度咧？我 focus 咗喺邊度咧？然之後我 focus 咗喺邊度咧？我想發達啫咁我都知咧。你話我想減肥啫咁，你即係年初一你話減肥，或者1月1號話減肥啫，15就已經唔記得咗噶啦嘛。咁所以佢就係應云何住，繼而降伏其心，就令到你個心咧繼續堅持去做呢樣嘢。應云何住，云何降伏其心，令到你啲煩惱唔好騷擾你個發心，因為你第一先要個方向穩定啦，第二方向穩定，堅持個方向就成功噶啦嘛，係嘛？咁人就係你定咗個目標，咁定咗個目標，當年有上上落落啦，有成功有失敗啦，咁嗰個成功同失敗嘅分別咧，失敗嗰啲咧就係你做下，跟住唔做。咁就冇咗啦。但係如果我定咗個目標嘅，如果堅持咧，經過一段時間咧，你就一定會成功啊嘛。咁應云何住，云何降伏其心？咁就第一個 round，須菩提問咗佛，咁佛就答你應該咧就 focus 喺我要去度眾生不論卵生、濕生、胎生嗰啲任何眾生都好啦，佢人又好，馬騮又好，雀仔又好，魚又好啦。我都要度晒佢，去令佢去入到涅槃，斷除煩惱啦。咁嗰陣時候咧，先至自己去修行。咁就跟住咧，佢就話呢個應云何住，云何降伏其心。嗱，呢個係第一個 round。
金剛經有第一個 round， 金剛經嘅開始咧就係由須菩提問佛一個菩薩發咗菩提心之後應該點樣修行，第一個 round。咁啊去到後邊差唔多一半多少少咧，須菩提又再嚟多次問翻同一個問題，佛咧又好似答同一樣嘅答案，咁呢就好明顯第二個 round 啦嚇。咁好多人話點解金剛經有兩個 round 㗎？係咪即係如果你根據阿 Edward Conze 話咧，啲經文咧可能跌咗落地下，佢哋執翻嘅時候都攝錯咗咁。真係 Edward Conze 咁講嘅，有句。咁當然其中我一個理由想咁講金剛經咧，就見到啲人咧解金剛經咧，我好唔憤氣，因為金剛經一啲咁好嘅嘢，冇理由咁符碌㗎，即係跌咗落地砌翻埋喎咁。咁我覺得係應該有啲 structure， 有啲架構，而只係大家冇辦法揾到。咁所以我好耐以嚟咧都想揾翻到底金剛經有冇一個 structure， 有冇一個架構。咁我就係好唔爽啲人話金剛經係求其亂執埋一堆嘅。咁所以咧，今次有機會同大家分享，我覺得點解金剛經個架構係乜嘢？而我而家其實夠膽出嚟印本書仔咧，我話俾你聽嗱，印咗揾阿邊個同我砌嘅啫，砌出嚟其實砌一部咁嘢咧，其實都用咗2個禮拜係咪啊？Colin啊，10零日啦，砌一部出嚟。喂，其實呢部嘢砌出嚟咧10零日咧係搞咗好多年先砌到出嚟嘅，因為裏邊有啲嘢咧係真係即係我都唔知點講，即係我估係撞彩啦，撞彩我先覺得原來金剛經嗰個 structure 應該係咁解。咁我夠膽印出嚟咧，其實都幾覺得係啱嘅。咁所以嗱，我當然好 open 啦，因為都係我砌嘅啫嘛，即係嗰個科判啊，知唔知叫科判？科判就係個 table of content 嗰個目錄。因為你睇一本書，梗係睇呢個本書個目錄，你先知本書講咩㗎嘛。咁《金剛經》其實就大家睇《金剛經》，你讀過《金剛經》嘅就跟咗阿梁武帝個仔嗰32嗰個分咩啦咁。咁32嗰個咧，其實就唔係好知佢點解分32嘅。咁我重新咧就我覺得應該《金剛經》有個似樣啲嘅 structure。咁所以搞咗咁多年咧，就好開心咧，就我覺得真係好開心嘅，即係我將來死嘅時候咧，話空師你死啦喎咁啊，係啊，咁你講俾我聽，我做咗啲咩好嘢啦？其中一樣做咗好嘅嘢咧，我覺得咧，我係幫金剛經揾翻佢嗰個 structure。咁呢樣嘢係我覺得我自己我 at least 你唔好你話俾我聽我搞錯啦嚇，咁不過你都要幾有證據話俾你聽，空師你搞錯，我先至會 buy 你，因為我都覺得我搞咗好耐先搞到佢出嚟。咁同埋好似樣，咁你突然間你話俾我聽似唔似樣啊嚇？咁啊《金剛經》有2個 round 咁啊，咁第一個 round 咧就係般若與方便嘅菩薩道。咁嗱《金剛經》有2個 round， 就唔係淨係《金剛經》嘅，喺《摩訶般若經》同埋《大般若經》咧都有2個 round 嘅。咁嗰2個 round 咧就係喺《大智度論》裏邊有講到話付囑。當時付囑諸佛陀咧就付囑，即係 delegate， 即係佛陀就嚟入滅啦。咁你哋班徒弟啊嚇，我死咗之後咧，你哋將呢本《金剛經》咧就好好弘出去。咁即係佛陀有2個 round 去付囑嗰啲徒弟，你應該點做點做。咁點解有2個 round 咧？其實咧佢有講嘅。咁啊《大智度論》講咗點解般若經有2個 round of 付囑嚇，咁佢就話咧，因為菩薩道有2個層次，菩薩道有2種，一者就般若波羅蜜道，二者就方便道。嗱，先觸類為說般若波羅蜜體境，之前講咗般若波羅蜜嗰個修行嗰個體系同埋嗰個思想啦。今以說令眾生得是般若方便境，咁佢先講咗般若道，講完般若道啦，
就再講方便度，一個般若度，一個方便度。嗱，般若度同方便度咧，你睇翻《心經》咧，你就會知道咧乜嘢叫做般若度，乜嘢叫做方便度。《心經》咪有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同埋色即是空，同埋空即是色嘅。咁你有冇諗過點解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再嚟多個彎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啊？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係咪好似一樣？係咪一樣咧？好似係就唔係。嗱，咁我哋睇埋你呢個咯喎。佢話般若波羅蜜中雖有方便，方便中雖有般若波羅蜜，而隨多受名，即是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裏邊係有色即是空同埋空即是色嘅，空即是色亦都裏邊有色不異空嘅，但係兩個咧係裏邊含咗，但係因為佢嘅作用唔同咧，所以個名唔同。咁嗱，色不異，色係唔離開空嘅，色不異啊嘛。咁即係 A is not different from B 係嘛？色不異啊嘛。即係 A 同 B 咧係冇分別嘅咁。咁即係你仲有 A 同 B， 不過 A 同 B 咧係冇分別。OK。咁當色即是空咧 ，A 就係 B 啦，有冇分別啊？有少少分別啊嘛。色不異，佢兩樣嘢係冇分別嘅，佢唔係兩樣嘢，佢係一樣嘢。咁啊，色不異空同空即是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同色即是空咧，同埋空即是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如果佢係完全冇分別，佢就唔使整兩個 round 啦。因為佢有兩個 round，而兩個 round 裏邊有一個字唔同咧。嗱，呢啲翻譯經文咧，你唔好話差唔多啦。咁我哋而家做嘢就可以差唔多啦。以前翻譯經典係阿唐太宗皇帝睇住你譯，咁啊要成個 team 咁樣譯完又檢視梵文講中文又點，咁係好嚴謹嘅嘢嚟噶嘛。咁所以唔係撞彩噶嘛。咁所以你睇到佢話，既然般若經有兩個 round， 我哋見到心經又有兩個 round， 咁佢呢度話其實佢有兩個 round， 一個咧就叫做般若度，一個方便度咁。咁嗱，咁佢後邊話般若與方便本體是一，佢個體係一樣嘅，而所用有少異故別說，因為佢嘅用法有少少唔同咧，所以整咗兩個 round 出嚟。譬如金師以巧方便故，一個做打金嘅師傅，以金作種種飾物，你用啲金嚟挑出一個金佛像、一個金手錶或者金老鼠嚇。雖皆是金而各異名，大家都係金，但係一隻金老鼠、一隻金貓、一個金乜而有名嘅。咁所以佢雖然個本質係一樣，但係用起上嚟不同嘅時候咧，咁所以般若經有兩個 round。OK 嘛嚇？咁嗱，呢個用二菩提嚟去解般若經咧，我自己睇到嘅咧就嚟自印順法師。咁印順法師首先咁講啦，印順法師就話咧，佢咧就見到智者大師，智者大師咧有曲過話。金剛經咧都係有兩個 round 嘅，咁啊智者大師講咗，印順法師咧就睇翻，又抄咗般若經係有兩個 round，就用翻呢段文，一個就般若，一個般若度，同埋一個方便度 ，OK 係嘛？好啦，咁咧佢後邊再講啦，你下個版菩薩得是般若波羅蜜實相，咁你要修行咧，你首先要見到般若波羅蜜嗰個實相先。乜嘢叫實相啊？實相即係嗱虛相啊，虛相。你見到顯空喺前邊啊嘛？咁啊呢個顯空係咪好真㗎？假嘅。我而家坐喺度講經，梗係怪啲啦。你翻到我屋企啊，哇鬧咁舊，污糟邋遢。
咁喺度講經嗰個係真咧，係屋企個污糟邋遢係真咧？兩個都唔真，係咪？咁邊個先係真啊？嗱，嗰個空師嗰個實相咧，梗係所謂一切法性空嗰個真啊！即係本嚟無一物，無所有寂滅相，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嗰個先至係一切事物嘅實相，即係佢本嚟不是因緣和合而出現嘅相。咁我而家要講喺度講金剛經啊嘛，梗係扮得怪啲啦。咁啊因緣和合而需要嘅相，咁啊翻到屋企鬧咁教，係冇人理我，咪又鬧咁教咯。咁都係因緣和合啫嘛。咁邊個係真咧？兩個都假。咁你根據《金剛經》講咧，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咁啊，所有相都是虛妄，虛妄相就係真實。OK 嘛？咁所以咧，所謂一切法性空，無所有，一切法個本質係性空嘅。既然性空咧，佢就本嚟咧就冇嘅。咁佢性空，咁個寂滅相咧，其實嗱，法性空就係嗰樣嘢嘅本質。佢係你當你明白佢嘅性，你唔明白咩叫法性空啊無所有咧，其實就係用翻我嗰個樹林嗰個解説你就明噶啦。樹林係樹嚟啫嘛，係咪？好多棵樹叫樹林，係咪？咁你去到樹林揾唔揾到樹林嘅自己本身嘅相啊？你揾唔到噶嘛，因為樹林本身就係樹啫嘛。咁你離開樹係冇樹林嘅相噶嘛 ？O 唔 OK 啊？咁但係你見到好多樹嘅時候，個腦啊，見咗一紮樹，跟住俾個名佢，我見到一個綠色嘅樹林 ，OK 啊嘛？咁呢個心中取相啦嘛，我將一紮樹就取為樹林相。嗱，我見到好多同學、好多聽眾喺度，咁就我呢個咧就係今日嘅上堂嗰班同學啦。我有一班同學啦嘛，其實係一個個人嚟嘅啫嘛。咁我見唔到個班噶嘛，我去到樹林揾唔到樹林噶嘛，我見到樹嘅啫嘛。咁所以樹林嘅相係咩啊？樹林嘅相就係我個心執出嚟嘅 ，OK 係嘛？咁樹林嘅相係我個心出嚟嘅，所以一切法佢個本質係性空嘅。樹林呢一個概念雖然見到佢喺度，但係樹林嘅本質本質嚇佢自己嘅本嚟嗰個質地就係虛假。OK， 咁樹林有冇㗎？無所有嘅，揾唔到嘅。我個心執嘅時候喺度嘅。咁法性空無所有，寂滅嘅意思係樹林，既然佢冇有，佢會唔會生？會唔會滅啊？冇得生，冇乜滅噶嘛，係咪？即係譬如話《金剛經》總之話一切如夢幻泡影。你發夢見到阿娘母娘娘請你食土，醒咗之後，娘母娘娘唔見咗，個土又唔見埋。哎呀！我要揾翻娘母娘娘個土喎，好好味啊咁。呢位娘母娘娘個土喺邊度嚟嘅咧？有冇得嚟啊？冇啊，因為你瞓覺嘅時候個腦整咗一個娘母娘娘同埋個土，同埋加埋你自己喺度食土。咁所以夢中嘅畫像畫面係為心所做 ，OK 啊嘛？咁啊，你心中做嗰個娘母娘娘同埋嗰個土咧，同你見到個樹林咧，佛陀話咧，其實都係皆因你個心去執取而有呢個相 ，OK 啊嘛？咁嗱，大家覺唔覺得你都有呢一個執一紮因緣而成一個相嗰種能力？有啊嘛？見到樹就見到樹林，見到一紮零件就叫車，係咪？咁喺呢度上邊咧，你就好多嘢都係咁噶啦。樹林就係樹，咁樹係咪真㗎？樹都係樹枝、樹梗、樹根、樹葉。咁其實樹嘅本相係咩啊？空係咪？
樹本嚟無相嘅，不過因緣和合之後，我個心執取嗰棵樹就話有個樹相，但係我睇清楚咧，樹其實都係樹根、樹梗、樹葉和合相 ，OK？ 和合而有嘅，既然和合而有嗰樣嘢本身咧就虛妄不實，因為係你個心去咁樣去執取而安立一個相。OK 嘛？嗱，呢度你要明啊！你如果唔明呢度咧，你後邊嗰啲咧就成日點解又咁呀？唔好呀咁。其實因為佢講到首先佢有菩薩要明白咩叫做般若道。般若道嘅意思就係你要明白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咁點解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咧？因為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因為所有嘅法都係因緣和合而生。既然因緣和合而生嘅嘢咧，就一定係冇自己嘅，因為都係嗰啲零件、嗰啲樹去組成一樣嘢，跟住你個心執嗰樣嘢而安立咗一個相出嚟。咁所以你學般若經咧，就要明白般若道。就明白緣生性空呢個理解，你有咗呢個理解咧，其他咧就好搞啦。OK 啊嘛？你唔得再嚟就晏啲搞啊！咁一切法性空，無所有，係呢個你首先要明白嘅。咁寂滅嘅意思就係佢生滅生滅，佢本嚟就不生，本嚟不滅，本嚟不生，本嚟樹林有冇生有冇滅啊？冇噶。你個夢裏邊嗰個王母娘娘有冇生有冇滅咧？喺你嘅心裏邊有啫，佢實際真係無生無滅噶嘛。咁你明白所謂一切法性空，性空佢嘅意思就係佢個本質係空嘅。相有冇？相可以隨住因緣生、因緣滅，同埋你嘅心去執出嚟嘅。佢個本質嗱，本質呢個性就係好真嘅。我芝士蛋糕你記唔記得？咁芝士蛋糕係佢個樣整出嚟噶嘛，佢有甜嗰啲嘢噶嘛，但係嗰個肥係佢個本質啊嘛。咁肥呢個本質其實都唔係真實噶嘛，唔係究竟噶嘛。芝士蛋糕嘅真實究竟嘅根本嘅本性係咩咧？性空咯，係嘛？芝士蛋糕本嚟就冇芝士蛋糕噶嘛，因為我哋執住佢好味唔好味，有個芝士蛋糕相，繼而明白芝士蛋糕本身就係糖啊、忌廉啊嗰啲嘢和合而成嘅。咁所以咧，我雖然見到有芝士蛋糕，但我深知本身芝士蛋糕個本質係空嘅。你一定要明白相同埋性空嘅。相就係你見到嗰個樣，你嗰個樣咧就係你嘅心去執嘅。但你一執，點解去執後邊嗰啲嘢咧？你一拆佢嘅時候咧，你一拆嗰個樹林咧，你就見到樹。但係我唔睇樹，一執咧就見到個樹林。樹林同樹係一樣嘢，不過你睇嘅方法唔同嘅時候咧，一個就睇相，一個就睇佢嘅本質。OK 嘛？你哋好似好暈咗咁。OK 嘛 ？OK 嗱，咁繼續落去。咁咧。一切法性空，無所有，寂滅相，證明佢本嚟不生，本嚟不滅。咁明嘅時候咧，就即欲滅道。嗱，如果你係一個阿羅漢，我見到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嘅，都係寂滅相嘅。我見到我自己嘅相不生不滅嘅，咁我又譬如我又不能存在嘅。咁既然我本身係不入無物啦，咁我又冇我啦嘛，冇貪嗔痴啦。貪嗔痴係建基於我噶嘛。咁我既然我不可得啦，咁既然我不可得就無貪嗔痴啦，咁我又不可得，貪嗔痴又冇埋啦，咁啊點啊？冇嘢做，入涅盤啦，係咪？阿羅漢就係咁噶啦嘛。咁佢話即欲滅道，咁樣個修行人修到呢個位咧，如果你行個阿羅漢道咧，你就會入呢個阿羅漢道，即欲入滅道，入涅盤。但係佢唔入涅盤。以方便力故，嗱呢個就勁啦。有菩薩一定有呢個 skillfulness，有呢個方便力，不取涅盤證。咁呢個方便咧，同妙法蓮華經嗰個方便係唔同嘅。妙法蓮華經係三車啊嘛，佛陀説法嗰陣時候就有6車、牛車、馬車，咁啊根據眾生嘅需要而去説法。嗰個方便咧就係妙法蓮華經嘅方便。呢個般若經嘅方便咧，就係嗰個菩薩。明白到喺性空嘅時候咧，咁佢唔入涅盤，點解啊？不取證涅盤，個菩薩唔入涅盤，雖然無我、無人、無眾生，煩惱寂靜，
佢唔入涅盤，點解啊？是時作是念，嗰個菩薩自己咁樣諗，一切法性空，一切法本嚟性空啊！涅盤咧，涅盤亦空。涅盤係咩啊？涅盤相對就係娑婆世界啊嘛。煩惱即生死即涅盤，煩惱即菩提。既然煩惱生死流轉生死都係一場夢，不可得。既然生死都係不可得，咁涅盤就不可以得啊？涅盤亦都係不可得，因為涅盤係因為相對生死而有嘅，無生死就自然冇涅盤。咁所以當佢明白嘅時候，一切法性空，涅盤亦空。我今於菩薩功德未具足，不應取證。其實生死又係性空，涅盤又性空。入涅盤又係一場夢，留喺生死又係一場夢。其實冇乜所謂。既然冇乜所謂啦，我啲功德未夠啊嘛，我要做菩薩成佛啊嘛。咁我啲功德未具足，不應取證。我唔應該入涅盤。我直至功德具足，乃可取證。當我自己嘅功德成佛嘅功德圓滿具足啦，嗰陣時候我先入涅盤。咁所以菩薩明白到呢個般若空，佢有能力有條件斷盡煩惱入涅盤，但係因為佢對呢一個生死與煩惱、涅盤與生死嘅本質清清楚楚，知道生死亦如夢幻泡影，涅盤亦如夢幻泡影。我能入涅盤者，亦本嚟無一物，咁冇乜所謂啦，係咪？我好辛苦，我先至入涅盤啫嘛，根本上就揾唔到個我，咁邊個入涅盤啊？咁既然都冇人入涅盤咯，咁立唔立都冇所謂啦。咁而家我成佛啊嘛，我要成佛，我啲功德未夠，咁咪收下先咯。咁所以咧就呢個就菩薩嘅方便力啦，就係因為佢明白生死即涅盤，煩惱即菩提，繼而因為自己嘅大悲心呢個菩提心而去繼續堅持修行。咁呢個咧先叫做方便道。是時菩薩以方便力故過二地。咁菩薩就因為呢一個方便力咧，就過咗呢個二乘，過咗呢個阿羅漢入菩薩位啦。而家嗰陣時候咧，你要超越啲阿羅漢入菩薩位，你就因為明白生死即涅盤，煩惱即菩提，繼而喺嗰個位證到呢個般若空，因為大悲心，因為菩提心，繼續修下去。咁呢個咧，住菩薩位中，知甚深微妙無文字法。嗱，我哋而家講呢啲係有文字法嚟噶嘛？到你真正明白嗰陣時候咧，你就會去到呢個無文字法，引導眾生是名方便。但無文字法咧，其實係啲高班嘢嚟嘅，因為我哋而家講嚟講去啊，又緣起啊，又性空啊。咁你睇般若經咧，嗱，去到夠好多位咧。佢都係去到講呢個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啊！若見諸相非相，即是見如來啊！其實你都講俾你聽咧，你個心唔好執，唔好着相。因為般若經最難嘅咧，就係喂我空晒呢啲，空晒嗰啲，個心完全不生概念嗰陣時候，真係好多功德咁。咁難學般若經咧，就係難就難在我空晒之後，先至成就到無上菩提咁。咁呢樣嘢咧，就係你作為一個菩薩要去明白。咁你喂有冇啲善巧方便啊？用啲現代科學去解釋咧都得嘅。嗱，現代科學咧好興講 quantum mechanics 啊嘛。大家聽過啦，量子物理。咁量子物理好中意講乜嘢咧？就係量子物理咧，就係佢有一樣嘢好妙嘅咧，就係嗰啲量子嗰啲即係電子啊，嗰啲粒子嗰啲嘢咧，佢嘅存在咧係同時係可以有兩個狀態，一係咧就粒子，一就係波，一係 wave，一係 particles 啊嘛。wave 就係即係佢唔係一粒嘢嚟嘅。particle 就有一粒嘢，
咁佢係一個 wave 嘅時候咧，佢一個波浪嘅時候咧，佢係同時間係存在好多嘅可能性。當佢一成為一個粒子嘅時候咧，佢就具體咗啦。OK 啊？當你一成為一粒子嘅時候咧，嗰個波咧就具體咗。一具體咗咧，成為粒子咧，就係有因有果。你喺嗰個波嗰陣時候，個 wave 嗰陣時候咧，就你只係一紮嘅可能性。OK 係嘛？咁咧，我係諗下啫嚇，呢啲係推嘅啫嚇，因為冇辦法肯定。我覺得咧，就係當我哋普通人修行嘅時候咧，修嚟修去咧都係粒子嘅狀態，都係有因有果啊！你好似阿梁武帝啊、布施啊、起廟啊，咁你咪達摩祖師話你嗰啲咁咪有因果啊，即係轉嚟轉去甩唔到身嘅咁。咁佢話要點咧？其實呢個你要去翻，唔好喺粒子嗰度修，去翻嗰個 wave particles。咁我點樣可以去由嗰個粒子去翻嗰個 wave 咧？咁佢哋而家啲科學家即係有不同説法，不同嘅科學家有不同嘅説法啦。有一派就咁講嘅，你點樣將嗰個 wave 即係個 wave pattern 變為 particles 咧？有個 observer， 一個觀察者咧，嗰個咁嘅波浪咧就變為粒子啊！咁對於我哋嚟講好 make sense 嘅喎。你一有個我咧，有個 observer 咧，嗰個 wave 就變咗 particles。咁我就諗啊，如果我開咗悟，代表我無咗我。咁我無我嗰陣時候睇嗰個 wave，會唔會變 particles 咧？明我講咩？因為你有個 observer， 有個 measurement， 有個 observer， 有個 measurement 咧，個 wave 就會 collapse into particles， 成為粒子。好啦。咁有個 observer 梗係有個人啦，係咪有個我喺度睇緊嗰啲 wave， 咁就變咗個 particles。咁譬如話虛雲老和尚或者啲人入到定嘅咁，即係去到開咗悟無我嘅。咁個無我嗰陣時就冇 observer 噶啦，冇 observer 嗰個永遠都係 wave particle 嚟嘅喎。咁當我修行係用嗰個 particles 嚟修咧，就有因有果啦嚇。咁就變咗人天福報啦。好啦。假如我真係好勁啦，我去到永遠 operate in 一個 mode 係無我嘅，咁我 operate 一個 mode 一個無我嘅 mode 而去布施咧，咁我永遠都係 wave 嚟嘅啫喎，咁我永遠都係 wave 嘅時候，嗰個因果就唔係 physical 嗰啲牛頓嗰啲因果嘅咯喎，咁我永遠都唔會，即係我嗰啲 wave， 我嗰啲因果咧。就唔係一啲實實在在嘅嘢。咁我嘅 hypothesis 咧，純係冇辦法印證嚇，即係理論咧就係，當你能夠去到呢個無為殺法嘅時候，講無為法啊嘛，無為法嘅時候你就 operate 一個無我嘅狀態。當你 operate 一個無我嘅狀態嘅時候，去布施持戒咧，你就永遠都唔會將嗰扎咁嘅 possibility collapse into particles。你永遠 operate in 一個 wave 狀態嗰陣時候咧，咁你嗰啲因果咧就永遠都係always 係一個 probability 嘅狀態。咁你 operate 喺嗰個 wave 嗰個狀態咧，你又無我人眾生受者啊嘛。因為我而家喺呢度就我個人啫，好似一滴水咁，一滴水你掉翻個大海度就冇得滴水噶啦嘛。咁我而家有個顯空啫，當我個顯空係冇咗嗰陣時候，我就 back to 嗰個 emptiness 嗰個或者嗰個無我嗰個狀態啊嘛。我無我嗰個狀態我就唔係一樣嘢嚟㗎。但我如果能夠 operate 喺個無我嘅狀態裏邊修無量功德咧，嗰個狀態咧，我估咧就係《金剛經》講個狀態。因為《金剛經》講嚟講去咧就話啊，你無我無人無我無人無眾生去修呢個慈悲心咧，你嗰啲功德就勁過點樣幾多㗎嘛。咁我哋點樣搞錯啊？點解無我人眾生就可以積累咁多功德咧？嗱，如果你嗰啲功德係可以 operate 喺嗰個 wave 嘅狀態裏邊，就唔喺個 particle 嘅狀態裏邊。你如果唔知點解可以 operate 到喺嗰個 wave 嘅狀態嗰個位咧，而去積漏無量無邊功德咧，你就 always 咧都係一個嗰個 wave 嗰個狀態。你認無我有人無眾生，但你做嗰啲嘢咧，所以咧你如果喺嗰個位裏邊 operate 咧，就可能就係
收到啲無漏功德。有無漏功德同埋有漏功德㗎嘛，係咪？《金剛經》成日講一下，加以無為法啦，無為法收嗰啲無漏功德咧，即係我估咋嚇，就係當你個我唔見咗，咁你就唔將嗰啲喺嗰啲 quantum level 裏邊咧，去 collapse into particles， 你就 operate in 嗰個 wave pattern。咁你in order to operate 嗰個 wave pattern 咧，你個 concept of self 一定要冇咗。你冇咗個 concept of self 咧，你先至可以 operate in 嗰個 wave pattern。wave pattern 嘅時候你無我，咁如果你能夠喺嗰個裏邊 operate 到咧，咁somehow你能夠去布施持戒咧，你嗰啲功德咧，我估咧就係無漏功德。咁如果你相信《金剛經》或者佛陀講個般若經係真係有料到嘅咧，但冇乜理由冇料到嘅，因為佢咁多年前2000幾年前喺棵樹裏邊打下坐，搞到咁多嘢出嚟，到今時今日都係冇辦法去否定嘅。咁一定佢係有啲好勁嘅嘢發生咗。如果唔係咧，佢冇咁犀利。咁我相信咧，一個人如果你禪修到某個位，你個腦 somehow 將嗰個 concept of self 嗰個我嗰個概念放下咗。咁當你個我嗰個概念放下咗，你無我嗰陣時候，因為你睇翻佛經裏邊講做業啊，業係有個意念，有個我啊，思業啊，你諗咗有個 intention， 你去做一啲嘢，咁你就有業嘅果報啊嘛。咁你當你喺嗰個狀態，你冇咗個我，你冇咗個我，你做嗰啲嘢，嗰個業冇咗個我嗰啲因果，嗰個因果個運作應該係唔同咗咯。我唔好話冇咗，但係你個因果運作係唔同咗。咁所以你先至積累到一啲無漏嘅功德。咁呢個係我嘅睇法啦嚇。咁所以就係能夠深知深甚深微妙無文字法，用呢個甚深無文字嘅無文字嘅微妙嘅無文字法，用呢個去引導眾生，呢個先叫做方便啊。咁呢個咧就講到般若道同埋方便道嘅分別。咁所以《金剛經》我覺得咧，亦都係應該有翻兩個 round 去做啊。咁跟住啦，有方便般若道同埋方便道。咁後嚟搞咗個五菩提。咁呢五菩提咧，亦都係我見到阿印順法師有引用先嘅。兩種般若咧，就應該係印順法師同埋頭先講嗰位法師最先用。但係五菩提咧，最先用嘅咧就係印順法師。咁啊，印順法師咧就喺《大智度論》裏邊見到有引用五菩提，繼而咧佢用五菩提嘅嚟去解《金剛經》嚇。咁樣咧就係有以下嘅解説啦嚇。咁但係呢個我引用咗咧係《大智度論》去解釋五菩提。一個咧就係發心菩提，第二就復心菩提，第三就明菩提、出道菩提同埋呢個無上菩提。咁陣間會詳細講呢五菩提嘅，咁所以而家咧就唔去解釋啦。咁啊，印順法師有講五菩提噶嘛？咁但係印順法師講嗰個五菩提咧，就唔係跟大智度論嘅 definition 去解嘅，因為印順法師我唔知佢點解啦嚇，佢總言之咧就冇引用到大智度論嘅，佢有引用到五菩提，但係五菩提嘅定義咧係佢自己重新去講過嘅，咁所以佢印順法師解五菩提嘅 definition 咧係不是跟大智度論，咁同埋佢將五菩提咧就變為佢重複咗，佢係首先講發心菩提、復心菩提、明菩提，然之後再嚟多次明菩提、出道菩提、無上菩提，佢整咗兩個 round。我估佢因為冇辦法將呢五菩提攝入金剛經，攝得唔靚，咁所以佢重新解過五菩提，用咗佢自己嘅解説嚟去用呢五菩提攝入金剛經裏邊。咁但係我覺得唔靚嘅，即係你睇，因為呢個
印順法師講五菩提或者五菩提係喺印順法師嗰本《般若經講記》裏邊。咁個般你可以揾翻嘅嚇。印順法師嘅《般若經講記》佢有用五菩提。咁但係我睇到佢嗰個印順法師嗰個解説，咁我30年前見到呢個印順法師講五菩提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唔靚啊！總之，即係應該唔係咁擺嘅。但係我嗰陣時冇辦法去搞掂佢。咁到最近咧，終歸搞掂啦嚇。咁咧而家解斷咗咧，而家有個目錄嘅，你揭翻㗎嚇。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咧係make sense 嘅嚇。首先你知嘅，即係其實目錄即係 table of content 啦，即係你點樣睇本經，因為你睇《金剛經》咧，佢翻嚟覆去，你轉嚟轉去都好似你都唔知佢喺邊度 cut 嘅係咪？咁其實佢係如果你跟呢個無題睇咧，其實係可以跟到好準同埋好合理嘅。咁大家嚟睇下嚇。咁嗱，首先你睇目錄啦，咁第一就係甲嘅序分、正宗分同埋去到最拉尾有個流通分。咁呢個序分、正宗分、流通分，其實就係一般我哋中國人科判嘅 standard 嘅擺位。序分就即係每一本經都有一個 introduction 嚇。咁正宗分咧就個 body of 嗰本經嚇。嗰個流通分咧，每一本經去到最拉尾咧，哇，好勁啊，好多功德啊，大家好多人做啊，跟住好多人開悟啊，大家讀啦咁，嗰個叫流通分。咁嗱，《金剛經》都有序分、正宗分同埋流通分嗱。咁我而家最重要嘅咧就係正宗分，本《金剛經》嘅最核心嗰部分。嗱，你睇第一部分色般若道。咁嗱，色般若道咧就係你睇翻咧，就係中間去到第二版咧有第二部分色方便道 ，OK 啊嘛？呢個好簡單啦嗱。第一部分就係色般若道，呢度前邊咧就講般若道嘅。去到色方便道咧，就係須菩提再問第二次嘅時候咧，就般若道啦。第一個 round 就係般若道，解釋俾你聽。般若波羅蜜即係色不異空嗰部分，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嗰部分咧就般若道。去到後邊第二部分咧就係講方便道，就係色即是空同埋空即是色嗰部分啦。OK 啊嘛？嗱，你聽住先啦嚇。咁因為要解到裏邊嘅內容咧，你要跟住我先啦，唔係你唔遺失咗。好啦，咁色般若道咧，因為有五菩提啊嘛。第一咧就係發心菩提，咁發心菩提咧，嗱，你睇下1.1，咁就1.1咧就係開始發心菩提裏邊嘅 subsection 啦嚇，呢度裏邊有一部分咧，咁佢就菩薩發菩提心後應該把心安住在哪裏，又如何才能管住散亂的心咧？咁呢個就係1.1嚇，咁再落咯喎，咁佛陀答啦。咁佛陀答咧就又分咗幾個部分喎，就1.21、22同埋23啦。咁佛陀答咧，菩薩應安住於大菩提心，並以無相嘅般若智來降伏其散亂心。跟住咧1.22咧，菩薩復應悲智雙運，以無相布施成就無漏功德，成就無相的法身佛嗱。其實呢三樣嘢咧，同埋最拉尾1.23咧，就係無相的福德能成就無相的法身佛。其實1.21、22同埋23咧係有個邏輯性嘅。佢首先話俾你聽，嗱，你要大菩提心，度一切眾生，就要呢個般若智嚟降伏其心。點解要降伏其心啊？你要做到呢個悲智雙運。你淨係去度眾生，如果冇咗個智慧，冇咗個般若智咧，你就不能成就無相嘅布施。嗱，點解要成就無相嘅布施啊？因為無相嘅布施先至有無漏嘅功德，無漏嘅功德先至成就到無相嘅法身佛。
明唔明講咩？因為你成佛唔係成32相或天壇大佛嗰個佛啊嘛，天壇大佛嗰個係化身佛嚟噶嘛。你只能夠成化身佛咧，因為你成日咗法身佛啊嘛。法身佛就無相噶嘛。咁如果你用有相嘅修行有嘅功德咧，你就冇辦法成就咗個無相嘅法身佛嘅。咁如果你想成就無相嘅法身佛咧，你度眾生嘅時候咧，就不可以有我相、人相、眾生、壽者相啦。咁你佢再講俾你聽，你成嗰個佛嘅時候咧，你東方虛空能施能否？你東方嘅功德諗唔諗到？諗唔到噶嘛。你揼唔到嗰啲咪無相嘅佈施咯？咁你點解要信無相嘅佈施啊？因為你有無相嘅佈施，先至有到無相嘅功德，有無相嘅功德，先成就到無相嘅化身佛。其實佢有係一個次序嚟嘅。佢話俾你聽，你話呢三嚿嘢咧，唔係三嚿嘢嚟嘅，係一個邏輯思維嚟嘅。嗱，你要成就斷一切度一切眾生，度眾生嘅時候就唔好有我相，因為你無我相嘅時候，先成就到無相嘅功德，無相嘅功德先成就到呢個無相嘅化身佛。咁其實佢係有邏輯嘅，佢係有因果喺度嘅。不過你冇咗個科判咧，你就唔知佢有拉能。OK 嘛 ？OK。咁跟呢個咧就係發心菩提啦。咁啊，跟住咯喎，咁嗱，我估啊，印順法師咧就喺復心菩提嗰度搞唔掂，所以咧佢將個復心菩提咧就擺咗喺前邊無相布施。咁你睇下，其實咧就復心菩提咧喺第二個 section 開始。咁復心菩提咧，大家一聽咧就復心菩提。我梗係以空相空呢個概念降伏煩惱啦，咁係咪啊？但係其實唔係咯，因為般若嘅修行嘅思想，其實你要修般若思想咧，就係一定要證到呢個無生法忍，聽到明講嘛？不生不證無生法忍。但係如果你要證無生法忍咧，般若經裏邊講得好清楚。你呢度先修呢個柔順忍，你唔成就柔順忍咧，你不能成就無生法忍。咁柔順忍係咩啊？即係令到你嘅心好柔軟，乖乖地對呢個無文字法，對呢個無生法忍有個深切嘅信心同埋明白。即係你未有呢個信心，未有呢個明白，你入唔到無生法忍。咁所以咧，你呢個復心菩提咧，你睇翻我2.1啊，呢個係講復心菩提。菩薩於般若道先修柔順忍。嗱，柔順忍係出自呢個大智度論嘅嚇，唔係我搞出嚟嘅。於此經義生實信，你要對呢個無文字法有個真實嘅信心，隨順不為，來調伏煩惱心。你隨順不為嘅意思係話我不嬲出世都話我噶嘛，我好重要咁啊！忽然間又話乜唔得咁，要無文字化咁，堅唔堅啊？咁你一定要學到明白點解咁做，呢個係事實，呢個係功德。你有咗呢個生到真實嘅信心，你先至會接受，你先至可以去到呢個無生法忍。嗱，我又俾翻個 example 你啊，你唔係有啲難搞嘅。你聽過我去個超市買土嗰個 example 啦嘛，係咪？你超市買土咁，本嚟個土唔係你噶嘛，你俾咗300蚊買咗6個土，咁你而家俾咗300蚊買咗6個土，咁你就覺得個土係你啦，係咪啊？嗱，個問題你覺得個土係你啊嘛，係咪？咁實質上個土唔係你嘅，不過你看住佢嘅啫嘛，係咪？你俾咗300蚊咧，個作用就係咩咧？你俾咗300蚊咧，你就說服到你個腦，嗱，個土真係我噶啦，係咪？係咪咁啊？你都係說服自己個土係你嘅啫嘛。你係俾咗300蚊人，香港政府 endorse 你，嗱，我俾警察保護你，呢個土真係你嘅咁。但個土真係唔係你噶嘛？不過你看住佢先嘅啫嘛，係咪？明唔明我講咩？嗱，買土又係咁，買層樓又係咁，娶個老婆嫁個老公都係咁嘅啫嘛。
你覺得嗰啲係你嘅啫嘛。咁好啦，而家你覺得個土係你㗎，你覺得個四大五蘊係你㗎啦，係咪？你覺得呢個就係我啦，係咪？其實呢個我係 conceptual 概念嘅啫。我覺得啲土係我嘅一個概念嚟嘅啫嘛。我俾咗層樓，俾咗錢啊，層樓係我咁，即係跟住政府嘅保護你，話層樓係你嘅。但由頭到尾啲曱甴啊、老鼠啊都冇尊重你噶嘛。佢中意出去入噶啦，係咪？咁佢，但係而家佛陀話你要信，你要點樣由覺得啲嘢係你嘅，嗰啲土係你嘅，你覺得個五蘊係你嘅，令到你覺得嗱唔係真係你嘅咁，有咩要做啊？冇乜好做啊！嗱，我已經俾咗300蚊，而家覺得係我啦。咁我唯有咧就送翻俾人啊！去佛堂我送咗俾菩薩咁，梗唔係我噶啦咁。咁好啦，嗱我將土可以送俾人啦。咁我冇辦法將自己送俾人噶嘛。咁都有，我將自己奉獻俾國家啊，將咩咁嘅樣啊？咁你就可以即係將自己送咗俾人啦。但係你都係有一個我啊嘛。咁其實你俾咗300蚊買咗個土，你覺得係你嘅。其實需要改變嘅咧，其實唔係外邊嘅嘢，係你嘅心。咁你先幾時先改變到你嘅心咧？就係你讀到《金剛經》啦。你讀到咁上下，睇下，其實啲土真係唔係我嘅喎。其實真係我自己執住嘅喎。我真係永遠冇擁有過啲土喎。不過政府話係我又俾咗錢，我又覺得係我嘅。其實由頭到尾啲土都係啲土，我都係我。咁你睇下《金剛經》，你咁啊點啊？其實到最頭嚟，你都係覺得同埋信啲土唔係你，一個念頭嚟嘅啫。咁所以你要學習呢個無生法忍咧，其實唔係要做乜嘢嘢。係要你明白通透、了解、清澈了解，而你嘅心肯接受。個心肯接受就係、原來係真係咁嘅喎。咁就係信咯，接受咯。咁呢個信就係你明白、了解、觀察，而接受無我、無相。本嚟就係咁，不過我個心、我個腦有概念上執着咗，覺得係我。咁我而家要將呢個過程、呢個 process 反轉翻佢，就係要個心明白，其實我之前覺得係我諗多咗啊，其實真係唔係我嘅咯。哎呀，咁你點樣先可以說服到自己咧？就係要於此經而生實信，隨順不為，來調伏煩惱心。咁佢下邊話：昔有善根福德之人，深信離一切相，能成就無邊福德。咁你首先咧要有善根嘅，佢讚一輪，話你哋個個今日嚟聽《金剛經》，梗有善根啦，唔會走嚟做咩啊？係咪講啲咁嘅無文字法都大家都唔知嘅，梗係有善根啦。你讚一讚你先，你就話真係好喎，我都有善根嘅。咁好啊，好啊，嗱咁啊再聽咯喎。咁啲聽咁咪你先至會深信離一切相，離咗相你先至有無邊福德嘅喎。咁咪要氹你一輪咯。咁佛陀說無為法成就一切賢聖，佢再講俾你聽嗱，你有善根你先至會信嘅。同埋咧，一切賢聖，你而家嚟學佛啊嘛，咁咪梗係做聖人啦。聖人啊，邊個聖人啊？阿羅漢啊、菩薩啊、佛啊，什麼咧？你做到賢聖咧，你一定要明白到呢個無我相、人相、眾生相，你先至可以成到阿羅漢、菩薩同埋佛。咁你所以話喂，我嚟學佛啦、成佛啦，咁其實個個都要行呢條路噶啦。如果你想做聖人咁佢講咗俾你聽嗱，阿羅漢又係咁啦，初果二故三果聖人係咁啦，菩薩係咁啦，佛係咁啦咁。咁佢就講一次一切賢聖加以無為法而有差別，跟住去到2.2咧，佢話解釋此般若經嘅殊勝同埋重要，應隨順不為，生起真實嘅信心。裏邊就講咗啦喎，
2.21咧，先釋此般若經嘅殊勝，因為諸佛及諸佛法皆源於此經。嗱，呢本經咧係點嘢嚟㗎？係佛説㗎嘛？佛為邊個説法啦？佛會唔會同阿羅漢説法啦？佛唔會説阿羅漢説法，梗係會説啦。咁啊，佛陀喺印度嗰陣時已經同阿羅漢説法啦嘛。咁佛會唔會為菩薩説法啦？梗係會啦。咁佛會佛阿羅漢啊、菩薩啊，乃至到所有呢啲聖人咧。嗱，話俾你聽，嗱，呢啲經咧就嚟自佛嘅，但係佛陀所説法咧度一切眾生。但係呢個佛法你唔好真係有執著日本佛法啦。咁首先講咧就係呢個般若經好殊勝嘅，因為佛個個都係講呢本呢個所有賢聖都係嚟出自呢本經嘅。咁佢跟住講啦喎，四果聖人就係嚟呢本經啦，菩薩就嚟於此經啦。咁就菩薩應對此經所説嘅般若波羅蜜先係堅定不信嘅信心。咁所以咧就係呢個2.2同埋2.3咧，都係用種種嘅 example 話俾大家聽咧，呢啲咁嘅賢聖人咧，都係根據呢個無文字法而成就聖果嘅。咁即係話俾你聽，嗱，好勁㗎呢本經，個個都係咁㗎啦。咁啊跟住講應如何去供奉同埋受持呢本經咧？咁話你唔好話呢本經咁勁，你唔好執住佢喎。咁啊不應執着名與義或者佛陀有所説法，亦不執着有真正説法嘅佛陀。咁啊基於上述嘅原因，對本經有實信嘅受持者，所積累嘅福德將遠勝於僅以身體無量佈施嘅人。咁呢一段文咧，呢個復心菩提呢段文咧，就係其實俾一紮 example 大家講俾你聽，希望你對呢個般若經呢個無文字法嘅功德同埋作用有深刻嘅明白理解。你喺呢個階段咧，嗱，呢個五菩提咧，其實係菩薩修行嘅5個 step。咁你首先第一個 step 咧，你如果想修行咧，係一個菩薩咧，你首先要發心。咁佢發心嘅時候咧，就要話俾你聽，喂，你發心係要成佛喎。咁咩叫佛啊？佛係發身佛啊！嗱，你唔好搞錯啊，唔係證呢個天壇大佛啊，唔係呢個係要證發身佛啊。你成發身佛咧，你要證呢個無上嘅功德啊。咁呢個你發菩提心嘅時候，你要搞清楚啊。嗰個發身佛，你睇翻所有般若經都有一個叫做常提菩薩啊嘛。呢個薩陀波倫菩薩咧，薩陀波倫菩薩嗰個古仔咧就講嚟講去話，我打坐嘅時候見到個佛，個佛唔見咗，佢四圍都揾嗰個佛。咁啊揾佛，佢定中嗰個佛，佢揾到呢個檀無揭菩薩，跟住檀無揭就嚟佛喎。你見到個諸佛無所從來無所去處㗎，你見嗰啲係嗰個先係真佛啊。咁佢就開咗悟啦。咁所以其實所有般若經都有一個同一嘅重點，你想成佛，你一定係要成法身佛。法身佛定一定係無相嘅，咁你要修行都要修呢個無相嘅功德，咁所以一定要行般若。咁啊嚟到呢度咧，就首先第一個發心菩提咧，就講你要修行咧，就發心，你要成嗰個就成呢一個法身佛。講完嗰樣嘢啦，就行復心菩提，你要降服你個心，有呢個柔順忍，即係能夠接受，即係柔順於面對呢個般若嗰個無上嗰個功德。咁你就要修呢個復心菩提，降服你自己之前唔信嘅心，由明白理解知道呢個無上嘅功德嘅事實，同埋你咁樣修咧，你先至有個堅定嘅信心，你有咗呢個柔順忍啦，你先至可以落到去下邊嗰個無生法忍 ，OK 嘛？嗱，咁你修咗復心菩提，就去到明心菩提咯。明心菩提咧就開悟嗰個位啦。咁啊，依此經分別籌量，則能生起清淨嘅信心，得證諸法實相。咁佢開始呢度都係教你修觀啦，因為你修復心菩提咧，你個心清淨咗啦。專注咗啦，當你個心清淨咗、專注咗咧，你開始修觀啦。你修觀嗰陣時候咧，就要分別籌量啊。籌量即係思前想後、度嚟度去咁解嘅啫。思前想後、度嚟度去咧，度嚟度去乜嘢啊？你思前喺度度，你先至會生咗個清淨心啊，證咗諸法嘅實相。咁佢呢個咧，我覺得其實真係好 skillful 啊！你唔明白呢一 part 咧，你就唔明白般若嘅空觀係點修嘅。呢 part 就係般若空觀嘅修法。咁其實佢就講先分別籌量三世諸菩薩嘅本相同埋末相。
你要喺度分別籌量，即係度嚟度去啦，深切反思啦，理解咧，理解咩啊？過去心，首先你度一度過去嗰個事情，譬如話你頭先食晏晝咁，你諗得翻頭先食晏晝咁啊。咁啊，頭先食晏晝嗰個畫面記得啊嘛，記得啊嘛，係咪？咁你而家翻去嗰個位，嗰個畫面仲喺咩度啊？唔喺度啦嘛，你喺個心裏邊有啫。你頭先同邊個食嘢嗰啲食物啊，冚唪唥冇晒啦，嗰個畫面唔同晒啦嘛，係咪？咁所以咧，你心中嗰個記憶、嗰個過去心係有幾真實啊？冇咗啦，因為你揾唔翻嗰個畫面㗎啦嘛，係咪？你譬如話，你記得你上一次俾人鬧，上一次俾人鬧嗰個人，鬧你嗰個人，鬧你嗰件事，你俾人鬧嗰個狀態，你行翻去嗰個位，仲揾唔揾得翻咧？揾唔翻。不過喺你心中有，咁你個過去心係建基於乜嘢？一啲 outdate 咗嘅事實。你而家我記得我俾邊個鬧，邊個鬧咁，其實嗰啲嘢已經係唔同晒啦，過去咗啦。嗰個人可能都唔記得咗，或者嗰個人而家唔同晒。咁你個心仲記住佢咧？你個過去心咧係不可得嘅，佢嗰個內容係已經唔再存在。不過你個心記掛住佢，執住佢，好似你執有個樹林，你執有嗰件事。你嘅心取相成為過去心相 ，OK 啊嘛？咁所以你如果咁樣睇嘅時候咧，你過去以前所有嘅記憶咁多嘅嘢，其實你個心執住嗰啲嘢，嗰啲內容其實個個內容、個個畫面，你冇辦法去重複翻當時過去心嗰個現象嘅，係咪？如果我哋而家喺度講書好真實啦，你喺度，我又喺度，嗰啲燈又開咗，係咪？前邊有幾支蠟燭，咁前面有個佛，咁因緣和合呢個畫面好真實，係咪？好真實啊嘛，因緣和合噶嘛，係咪？嗱，仲有半個鐘頭冇噶啦嚇。好啦，你今日翻到屋企，因為我頭先咁聽阿公司講書喎咁。咁你翻講書喎，咁佢前面有幾支蠟燭，有個佛喎咁。你翻嚟嗰陣時，佢仲喺咩度啊？唔喺度。下個禮拜翻嚟，佢喺咩度啊？都唔同咗啦。佢係喺度。但係個內容唔同咗啦，咁所以過去心不可得，現在心必然不可得，因為佢一定會 outdate 噶嘛，係咪？過去去咗歷史，現在會唔會變為歷史啊？必然會變為歷史啦。咁未來心咧，會唔會變為歷史啊？亦都會變為歷史啦。咁你當你喺度碌嚟碌去嘅時候，啊，過去心我嗰陣時嗰個人鬧我嗰啲人啊，而家都唔記得晒啦。咁嗰個人我都唔記得咗，但我成日喺度執住啊嘛。即係我過去心其實真係不可得嘅。咁我現在呢個心啊，陣間又會變為咁，其實又不可得嘅。啊，未來心亦都係不可得嘅。咁你喺度碌嚟碌去，碌嚟碌去，咁你會慢慢點啊？你就會覺得你凡所有嘅畫面咧，過去嘅心、現在嘅心、未來心，其實都係冇辦法拿得住不可得嘅。咁你就諗嚟諗去嘅時候咧，就會得到咧分別籌量咧三世諸法菩薩嘅本相啊、末相啊、總相啊、別相啊，呢啲佢一樣樣嘢同你俾你去反思嘅。咁繼而咧就少結三世菩薩皆以此經之般若波羅蜜相得成就。過去、現在、未來啲菩薩，如果你想成佛咧，其實咧都係咁受嘅。即係你過去釋迦佛都係修過去心不可得，現在心不可得，未來心不得。你將來啲佛菩薩亦都係想過去心不可得，咁樣碌嚟碌去咧，都係點啊？都係除咗你個相，除咗相之後咧，你先至收到呢個無量嘅功德。OK 嘛？嗱，咁呢個就係嚟到呢個位咧，你跟呢個明心菩提修咧，你就會可以將你嘅除咗你心中着相嗰個執着，當你嘅心唔再取相嘅時候咧，你就唔起再分別，唔再起分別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收到呢個無漏嘅功德。OK 嘛？咁跟住落去咧，就第二部分啦，色方便道啦。你而家已經開咗悟啦嚇，去到色不異空分析，去到色即是空啦嚇。色即是空嘅時候咧，佢就會再問啦。
須菩提再問菩薩發菩提心應如何立定心志及降伏其心，咁佢就會再講啦。呢個咧就係於無生法忍中發心修行同埋正果。呢一紮落去咧41、42咧都係講呢個大菩薩修行嘅狀態。呢個大菩薩修行咧就喺無生法忍中嘅菩薩啦，無生法忍中嘅菩提心啦，無生法忍中嘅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啦，無生法忍中嘅菩薩摩訶薩同埋菩薩嘅事業。咁呢度咧都係講緊呢一個出道菩提嘅境界。咁到最後啦，就去到究竟菩提啦。究竟菩提即係你成佛之後啦。咁剛剛就講俾你聽成佛，咁啊佢亦都講俾你聽嗰個成佛本身嗰個境界係點。咁佢咧就用咗介紹佛嘅境界咧，就係諸佛咧得五眼斷盡煩惱同埋習氣。嗱，阿羅漢都係斷煩惱嘅，但係阿羅漢斷唔到習氣，去到佛你先至斷到習氣嘅。咁所以諸佛係得到五眼，佢斷盡啊，一切啊，真係冇噶啦。佢斷到佛嗰啲，同埋盡盡煩惱同埋習氣，成就無上菩提。咁佢就講五眼得到啊，諸佛嘅五眼幫你斷盡煩惱，同埋跟住佢落去咧。嗱，呢度咧就真係搞咗我好耐嘅。佢話五眼所見嘅同埋境界。嗱，咁呢度咧其實因為我哋排版嗰時漏咗一個少少嘅位嚇，你自己寫翻落去啊。佢521、522、523有個524嘅。524咧就佛眼中無謬錯盡其邊極。咁其實喺內文有嘅，但係我哋喺呢個排版嘅時候，呢一個 table of content 漏咗啫，你擺翻落去就得噶啦。成日有個524嘅。咁咧佢就會講到咧五眼嘅肉眼、天眼同埋慧眼。肉眼、天眼同慧眼咧係共阿羅漢嘅，共阿羅即係阿羅漢都有呢啲嘢嘅，肉眼、天眼同慧眼。咁呢啲咧係可以幫你斷煩惱嘅。咁跟住咧佢又講法眼喎，法眼能分別眾生嘅善根，令得解脫，呢個大菩薩嘅境界。跟住嚟一個小結，再最後咧就524咧。就係講佛眼嗰種境界。咁講埋呢個究竟菩提之後咧，就到丙嗰度咧，就成篇經文嘅conclusion 啦，個流通分話俾你聽。菩薩修行唔應該貪著功德，應證無來無去嘅法身佛。咁你應該指係心知緣起法，一切因緣與緣生嘅一合相，皆虛幻不實可得；一切名言句義等法相，皆虛幻不實。咁到最尾總結同埋讚歎，咁呢個咧就係《金剛經》五菩提嘅 structure 啊。咁呢個五菩提嘅 structure 咧，攝翻落啲經文嗰度嘅時候咧，我諗下次啦，係嘛？係咯，定係你哋想問下問題，定係我開始講啊？佢哋話預咗嚇。講到6點鐘啊！如果講到6點鐘，我休息下先啦。好啊，仲有一樣嘢咧，就你見到個書面咧，有寫住附大示頌啊，記唔記啊？咁附大示頌咧，你揭落去是但一版都譬如第3版啦，佢都有附大示頌噶嘛，見唔見到啊？空生初請問，咁呢個咧其實就係相傳咧就係附大士寫嘅。咁咧附大示頌咧就其實好有歷史嘅，同埋都喺我哋中國嘅金剛經注解好多注解㗎嘛。咁但係金剛經眾多嘅注解呢，呢種咧我覺得附大士嘅頌咧係最提綱挈領啊！佢好提綱挈領咁講到俾你聽金剛經嗰個內容同埋個精髓咯。咁但係嚇，雖然叫做附大示頌，附大士就係梁武帝嘅年代嘅嚇，即係相傳話佢揸嗰個唱歌叭叭叭咁，跟住
咁講到咁上下咧，嗰個説法咧係阿林我，但我唔知你講咩話，佢啪一聲咁就行咗去冇嘢講，咁就係最高層次嗰個啦。咁但係其實咧呢個附帶示眾咧，其實我覺得咧就唔係附帶示寫嘅，根本上就唔係附帶示寫嘅，因為我寫咗成篇嘢話附帶示金剛眾唔係附帶示寫嘅，呢個附帶示眾咧應該係培優承上寫嘅。咁你問我唔好問我點解啊？因為我搞咗成篇文，好 submit 咗㗎啦，但係佢而家未通過，通過咗我就整個中文版俾大家睇。咁係應該係培優承上寫嘅，咁有理由嘅，我唔係亂吹論嘅。咁所以附帶示眾唔係附帶示寫，但係唔緊要，個眾本身嗰個解金剛經好提綱挈領，同埋講得好好。咁所以我想大家跟住讀嘅時候咧，你明白咗嗰個科判，你睇翻阿附帶示嘅眾咧，你基本上會明白《金剛經》講緊乜嘢。咁所以如果你即係拿住呢部嘢呢本咁嘅書仔咧，你慢慢參下佢咧，你會知道《金剛經》講乜嘢。咁我哋而家落去啊。咁首先就序分嚇，呢個係 introduction。咁其實就好簡單啦。如是我聞，一時佛不，咁就成宗，切特乞意，還至本處，梵成日，修衣缽，世俗意，趺坐如坐。唔詳細解啦，呢啲你個個都係咁解㗎啦。呢啲即係如果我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咧，我就唔會詳細解，因為我諗住3堂就搞掂㗎啦嚇。咁所以咧就只會解一啲我認為一般你見唔到或者睇唔到，或者我覺得係值得帶出嚟嘅位咧。但係如果你話有啲嘢我想問嘅，你哋就問啦嚇。咁但係我覺得我主要講係我認為覺得會幫助大家睇到《金剛經》某一啲嘢唔係咁容易睇到，我先講。因為即係所以序分嗰度咧，你哋想有咩就有啲部分你唔明你可以問，但係我就有唔係句句解啦，句句解就搞唔掂，又要講幾廿堂啦嚇。正宗分嚇，咁開始嚟個咁啊，第一部分咧識般若道，咁般若道頭先講咗好多啦，跟住講發心菩提啦喎。嗱，咁呢個發心菩提咧，智論就大智度論嘅 definition 啦。咁嗱，呢啲大智度論嘅 definition 咧，其實係我依據呢啲 definition 嚟去做科判嘅。咁所以呢啲大智度論嘅注釋咧係對我嚟講最重要嘅，咁所以我會解佢咯。佢話於無量生死中，一個菩薩喺無量嘅生死裏邊，咁因為我哋一般人都喺無量生死裏邊㗎啦，咁一般人喺無量嘅生死裏邊咧，一般就隨你自己嘅習氣、執着同埋業力走嚟走去嘅，係咪？咁你喺呢度啊，今日有緣啊，嚟到香港出世啦，咁啊跟住下世死咗又唔知去邊啊，咁隨住你嘅習氣轉嚟轉去嘅。咁菩薩同普通人有咩分別咧？就係菩薩喺無量生死之中咧，佢發咗個菩提心，即係佢喺無量嘅生死裏邊，佢忽然間做咗一個決定同埋決策，我要朝呢個方向去生死流轉。明唔明講咩？一般人就冇方向噶嘛，咁我嚟到呢度喎，咁啊搞一輪咯，咁跟住去嗰度又搞一輪啦，咁隨住自己嘅習氣咁啊碌咗去嗰度啦，咁睇你福報好唔好啦，碌咗去邊啦嚇。但係菩薩咧就係因為佢接觸咗佛陀，知道可以發菩提心，發菩提心就係你將你自己 commit 咗去一個方向，即係你喺人嘅嗱。呢啲嘢有少少你要信先得啦嚇。嗱，我問你啊，你出咗世啦，係咪？咁你有你父母啦，有你自己兄弟姊妹啦，你身邊啲人啦咁，你覺唔覺得你自己有啲嘢唔係咁細嘅？你覺唔覺你有啲嘢？我阿爸嗰度見唔到，阿媽又見唔到，我啲兄弟姊妹又見唔到，但係我偏偏有。咁應該有啲嘢係你自己嘅。咁你自己嗰個咧，就假設係你自己，即係你除咗你阿爸阿媽
嘅 input 喺你啲 DNA 度咧，你自己應該繼承咗你自己某一啲嘢。咁我係假設啦嚇，即係除咗父母我哋見到嗰啲客觀嘅 DNA 嘅繼承咧，每一個人應該仲有一啲元素令到你成為你嘅，係嘛？我覺得係我見到啦嚇，即係人係見到有啲嘢你自己，譬如我學佛咁都係應該有啲嘢係我自己嘅獨特嘅一啲嘢。咁呢啲嘢咧，如果我可以承繼，唔知係嚟邊度嚟啦？你叫佢前世嘅我又好，邊度都好啦嚇。我可以承繼某啲嘢嘅，唔知邊度嚟，當我前世啦嚇。咁假設咧，嗰個下世嗰個人咧，佢都應該承繼到某啲嘢。咁個意思即係人係可以由一世 pass 一啲嘢去第世，係咪啊？咁既然一世可以 pass 一啲嘢去下世，根據佛經講咧，就係你嘅願望、你嘅承諾，即係你睇鬼故都有啦。你咁衰，我死咗翻嚟碾死你咁係嘛？揾條紅繩吊頸咁係咪？咁你都可以將你嘅願望從今世帶到去鬼嗰度，跟住翻嚟害嗰個人㗎嘛？係咪？好啦，你而家我唔係想翻嚟害人，我想翻嚟度眾生。咁我為我自己嘅未來嘅生命玩大佢，將我自己綁住喺呢個無上菩提，我將我未來嘅生命同呢個無上菩提扣上關係。我唔想喺個生死流轉裏邊去無方向咁碌嚟碌去。我要喺無量嘅生死之中，我決定要向佛無上菩提度眾生。嗰個方向，繼而我喺個心中有一個好懇切嘅承諾。咁喺無量生死之中，我發心要去朝一個成佛嘅方向，去度眾生嘅方向，正呢個阿耨多羅嘅心向。咁為咗我要去喺無量嘅生死之中，我將我自己現在同埋未來嘅生命綁喺個菩提心嗰度。根據佛經講得嘅嚇，即係你發呢個受菩薩戒嘅時候咧，你係盡未來際啊嘛。盡未來際即係你唔將你碌咗去邊度都好啦，我都將我自己綁咗喺呢樣嘢啊。咁啊唔好亂咁綁啊，綁啲好嘢就話，唉我生生世世同你做老公老婆，哇呢啲咁你小心啲，唔好亂咁嚟。咁但係你話我將我自己同呢個無上菩提綁埋一齊咧，應該有着數嘅嚇，諗起佢嚇。咁咧就你都講過啦，大智度應該話於無量生死中發心。嗱發心啊，你自己去 commit 嘅嚇，冇人同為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故，就為咗啲聖菩提咧，名為菩提，呢個就叫菩提啦。咁呢個菩提今日嗱後邊呢個係最緊要嘅，此因中說果，呢個係你因講出嗰個果，呢個係菩薩嘅因，因就係你個發心。嗰個發心嘅時候要講個果俾你聽，咁嗰個果咧就係你，譬如話喂，我哋今日要去 Poly 啊，去呢度呢個唔知咩樓啊嚇咁你都要知道我要去邊。你如果你唔知道你個 Poly，你又唔知嗰個樓喺邊度，你就冇辦法去噶啦。咁你話我要想成佛喎，喂成佛係咩嚟㗎？我聽過成佛喎，但係佛都係咩嚟？完全係一嚿雲咧，你就冇辦法成到佛。你明唔明我講咩？咁所以你一定要搞清楚你成佛嗰個目標係咩嚟嘅先。咁所以咧，佢就喺呢一個發心大智度呢個發心菩提咧，佢就要講俾你聽，你成佛嗰個心，你要發呢個成就發身佛嗰個心，你先至準啊！如果你發錯咗嗰個菩提心啊，我要成佛，我成天壇大佛嗰個法，咁你成日諗住天壇大佛，喂！天壇大佛慢慢生鏽，咁你就大件事啦，係咪？咁所以咧，你就要發嗰個發心佛，咁佢就嚇，咁佢就呢個就係咁啦。佢話跟住咯，菩薩發菩提心後，應該把心安住在哪裏？又如何才能降伏散亂心啊？咁呢度講咯，時咁啊，長老須菩提一路喺從座中合掌恭敬，希有世尊，如來善護念諸菩薩，善護諸菩薩。
咁啊，須菩提就話啊，佛陀你成日都護念嗱，你如果發咗菩提心咧，有人照住你嘅，呢個就係佛啦。如來善護念啊嘛，好 skillfully 咁憶念你嘅。咁我成日都諗啊，佛陀你善護念諸菩薩，諗下諗下就會開心噶啦，你明唔明啊？咁有人照住啊嘛，有契爺照住梗好啦，但有佛照住咪仲正。如來善護念諸菩薩，善護念之後咧就善付囑嘅，就要話俾你聽啊，嗱，你應該點做啊嘛。善付囑諸菩薩。咁啊，世尊咁佢話你會關懷照顧啲菩薩㗎嘛？既然你關懷照顧啦，咁我問你啦，你啲菩薩發咗心，善男子善女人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應云何住？云何何否？佢應該個心安住喺邊度咧？同埋點去調伏呢個心咧？咁佛陀就答啦：菩薩應安住大菩提心，並以無上嘅般若智嚟降伏其散亂嘅心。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菩薩修行嘅一個in general 嘅一個大方向啦嚇，即係呢個係你應該係成個菩薩修行嗰個核心嗰句嘢啦嚇。咁啊，善哉善哉，須菩提，如於所說，真係好似你咁講喎。佛陀咧真係善護念諸菩薩啊，善付囑諸菩薩啊，於今諦聽，當為於說，而家同你講啦。善男子善女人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應如是住，如是降伏。咁你就應該咁樣去remain focus 住安住喺嗰度 ，remain 喺嗰度，同埋咧去降服你個心。咁佢就答佢啦，你快啲講啦，我想聽下咁。咁佛告須菩提啦，諸菩薩摩訶薩應如是降伏其心，點樣做啊？嗱，你就應該所有一切眾生之類，嗱，你唔係一種眾生嘅，所有眾生若卵生，若胎生，若濕生，若化生，咁呢啲就係四生啦。有雞蛋啦，胎生啦，嘔出嚟嘅啦，同埋化身，好似嗰啲天人啊、鬼啊都係化身，或者有色身嘅，或者有無色身嘅，有想嘅，若無想嘅，若非有想非無想。嗱，呢啲咁樣咁多不同種類嘅生咧，當然就係你令到一個菩薩度眾生嘅時候咧，個心唔好起分別。即係我哋我淨係度人啫，唔度貓唔度狗。嗱，我覺得咧呢啲除咗我哋一切眾生都係平等喺度咧，我覺得咧係佢係盡未來際嘅生死啊嘛。咁根據《阿含經》講咧，佛陀咧就係佢自己開到天眼，見到佢自己無量嘅生死嘅時候咧，佢有一世就做馬騮，又真係做大笨象，突然間又做鵝，又唔知乜嘢咁樣噶嘛。咁即係咧，其實咧，你如果淨係話我淨係度人，人係胎生噶嘛。咁你咪如果你流轉生死，你去到啲世界啊，嗰啲世界本身未必係一定胎生係高班噶嘛，可能啲化身先係高班噶嘛。咁佢哋為咗你能夠去到不論任何生死都好啦，你都可以，因為譬如話我哋有一到咁上下個地球爆咗咁爆咗，你去到某一啲其他星體嘅時候，嗰啲星體到底嗰啲咁嘅 E.T. 到底佢本身係有啲咩生嘅咧？根據佛經咧，其實都不出四生，咁佢一定係有色身或者冇色身。咁總言之咧，你如果係一個菩薩咧，你唔緊要啊。你去到呢個娑婆世界，咪度人咯，係咪？你將來去到都唔知咩世界，原來係要化出身嚟嘅。咁你做天人喺你天人裏面浮下咁都可以度眾生噶嘛。咁所以咧，佢就你卵生啦。總言之咧，我去到有緣唔知邊度啦，點樣化身點樣生啦，其實都唔好理佢。咁我覺得皆令入無餘涅槃而滅度之，都令到佢入到呢個了生死就究竟嘅解脫。咁啊，度完一切眾生喎。嗱，首先你要度咗眾生喎，你唔係唔做嘅喎。你見到咁多種眾生，跟住你就係度晒啦，你先至話如是滅度無量無邊眾生，實無眾生真滅等。我度完眾生，你先至話冇眾生可度喎。你唔好話無眾生可度就唔度喎。你先度完無量無邊眾生嘅心中啊，覺得其實都係如夢幻泡影啫，假嘅。咁但係你先做咗就唔着相嚇。何以故？須菩提，若菩薩有我相、人相、眾生相，即非菩薩。你呢啲我相、人相、眾生相咧，就唔係真嘅菩薩啦。咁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咧，就好多不同解説方法嘅。即係，但係其實咧，你記住一樣嘢就得噶啦。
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咧，都係我哋凡夫眾生喺五蘊上邊加嘅 concept。五蘊就係緣生緣滅呢個地水火風色受想行識呢嚿嘢啊嘛。咁呢嚿嘢，我呢嚿嘢啦嚇，呢五堆嘢啦嚇。咁我話呢個就係我嘅身體啦。喺呢個我個身體裏面有我啦。佢話唔係，呢個唔係我，呢個就係人啊！大家咧呢啲係人，呢啲都係五蘊和合，所以佢哋係人。或者唔係呢啲就係眾生。呢啲就係一期生裏邊嘅眾生。咁無論如何，我人眾生壽者咧，都係你用一啲 concept 去 label 五蘊。明唔明我講咩？咁我可以，譬如話我去用金咁去金鋪。你用個金挑個馬騮咪金馬騮咯，你就金挑個佛像咪金佛像咯，你金手鐲咪金手鐲咯。咁其實都係金，你 label 佢唔同。咁當你一 label 咗佢咧，你嘅心中就取相啦。咁所以你就唔係去到，你就着一有相咧，你就取咗相。一取咗相，如果你根據我頭先嗰個 concept 咧，呢個 quantum mechanics 嗰個 concept 咧，你就唔能夠去翻嗰個 wave。嗰個波嗰個狀態，你去咗 particles， 一入翻 particles 咧，你就會有因果流轉。咁你一定要離咗相，你先至可以喺嗰個 wave 嗰個狀態裏邊，你無相嗰陣時候啊，你嗰啲修嗰啲先至係無相嘅功德。你任何相，你任何取咗相咧，你都落咗 particles。一落咗 particles， 你就有因果，有因果咧，你就唔得生。咁所以佢就，不論你叫我相人相眾生呢啲你就唔係真嘅菩薩啦。呢個菩薩咧，你就要唔可以喺呢個有形有相、緣生緣滅個世界裏邊去運作嘅。你一定要積到嗰個無漏嘅功德，因為要成就嗰無上法身法啊嘛。嗱，咁呢個咧就係嗰度喎。咁睇下富大士有咩講啊？佢話空生初請問，空生即係須菩提啊。須菩提嘅意思就係空生，由空而生。咁叫須菩提。須菩提初請問佛陀啦，善逝應正機求，善逝即係佛陀啦，好 skillfully 咁對答佢啦。先答云何住，次教如是修，先教你點樣去住啊。胎生卵濕化，咸令悲智修，一齊咧用呢個悲心同智慧。若起眾生見，還同着相求。你一起咗個眾生見咧，咁就呢句嘢咧就 summarize 咗啦嚇。繼續落啦嚇。咁啊，菩薩咧復應悲智相運，以無相布施成就無漏功德，成就無相嘅法身佛。咁啊，復次落須菩提菩薩於法應無所住，行於布施。所謂不住色布施，不住聲香味觸法布施。咁啊，其實人着相咧就眼耳鼻舌身意見到嗰啲嘢，咁就色聲香味觸法咧就係你眼耳鼻舌嗰啲嘢。你一着到咧，你嘅如是布施咧就不住於不住於色聲香味觸法。咁你話點樣離相啊？其實就離咗色聲香味觸法。你離咗色聲香味觸法，即係你就唔好睇佢。因為呢個靚我幫佢，呢個人唔靚我就唔將佢。即係你唔好起分別心而去做。即係點樣叫做唔好起分別心啊？天上嘅雲會唔會計？話呢棵樹靚我先淋佢。你嗰棵樹唔靚喎，唔淋佢，唔會噶嘛。天上嘅雲就係佢因緣和合，佢需要咁咪落雨咯。佢唔好起分別嘅。菩薩我喺嗰度出咗世喎，因緣喺度出咗世。呢度有緣喎，同佢講咯，度佢啦嚇。唔會因為喺嗰度而起分別心噶嘛。咁所以因為你唔起分別心，你隨緣而去度眾生，咁你嗰陣時候咧就你先至有翻呢個真正嘅菩薩啦。咁啊，菩薩如是布施，不住於相。何以故？菩薩不住相布施，其福德不可思量。因為你嘅菩薩唔住相布施咧，你嘅果報係諗唔到嘅。咁點解無啦啦諗唔到？點解要諗唔到？有咩作用啊？點解要諗唔到啊？咁佢講俾你聽啦，無相嘅法身佛係如來嘅真身佛。須菩提於意云何？東方虛空可須能受。一路講到咧，菩薩無住相布施，福德亦如是，不可思量。嗱，嚟去都教你唔好有 concept， 一有 concept 就有 limitation 啊。
菩薩但應如所教住，菩薩修行咧就要咁樣學，即係度眾生，唔起一個 concept 一個念，唔好着一個相。咁啊後邊講啦話阿傅大士個若論無相施，功德極難量。無相嘅布施功德係諗唔到嘅。行悲濟貧乏，行呢個大悲心去幫嗰啲有需要嘅人咧，果報不需要用，你唔好諗有果報啦。凡夫情行劣，一般凡夫嗰個心嗰個感情係唔夠班啊。初且略稱揚，初話俾你聽，欲知檀狀貌。如果你想知道呢個檀波羅蜜，即係呢個布施波羅蜜嘅果報咧，如空遍十方，因為你唔明其實係無相啊。嗱話俾你聽係無量無邊，其實無量無邊同空相係一樣，因為無量無邊你都冇辦法 conceptualize。空又冇辦法 conceptualize， 唔去 conceptualize， 唔去着相咧，其實一樣嚇。咁個須菩提於意云何？可以身相見如來佛？話俾你聽就話嗱，佛唔可以用個身相嚟見，因為不也。世尊不可以身相得見如來，何以故？如來所說身相即非身相。話俾你聽嗰啲所有嘅相其實都係唔係真嘅，不過 skillfully 話俾你聽有個相嘅啫。凡所有相皆是虛妄，若見諸相非相，即見如來。咁呢句嘢咧，其實 summarize 晒成本《金剛經》要你做嘅嘢。你想見到真正嘅佛咧，你就唔好去 conceptualize。你唔 conceptualize， 你先至積到嗰啲無漏嘅功德，見到如來有法身佛。咁佢後邊就講話，如來舉身相，為順世間情。佛陀講有個32相啊，有個咩相咧係 skillfully 去契應眾生嘅感情，因為眾生你話無佛喎，佛無所從來無所去處，我點修啊？啲佛都冇得我拜咁，我都要拜翻喺前邊喺度撐住下噶嘛。咁啊順世間嘅感情同埋需要，但係恐人生斷見，權且立虛名。咁佢話驚你哋啲人話啊無佛啊無相啊，咁啊墮咗呢個頑空，咁就係恐人生斷見，冇佛嘅咁，佢又唔係冇喎。你話冇咧，冇係相對於咩？有啊嘛。咁你話冇咪即係你假設咗個有，你話有假設咗個冇啦。咁你要離咗二邊，恐人生斷見，權且立虛名，權宜 skillfully 俾個名佢。假言就32相。80也虛空，80整好。有身非覺體，有一個身咧就唔係嗰個佛陀嗰個覺嗰個本身。無相乃真形，呢個無相先至係佛嗰個真身。咁呢個就係傅大士講噶啦。好啦，講咗咁多先。咁因為呢個就係發心菩提。咁呢個發心菩提咧就係話俾你聽，你應該修佛。如果你話如果我想跟《金剛經》修行喎，咁你第一樣咧就睇咗頭先嗰啲嘢，明白原來佛陀叫我哋發心咧係要證呢個無相嘅法身佛。咁原來個無相嘅法身佛咧，我就唔可以有相去修㗎。咁點樣先叫無相？咁無相嘅修嘅時候，咁即係點嘅修啊？首先佢就係度眾生，去幫人引導人去成佛。幫人去離苦得樂，咁但係度嘅時候咧，度咗之後咧，又唔好覺得自己真係做咗，因為你個心無相，眾生又無相，其實一切如夢幻泡影。咁計完做完之後，個心唔起分別，咁樣點解啊？因為你要咁樣個唔起分別心咧，你先證到呢個無漏嘅功德。有無漏嘅功德，你先至契應翻無相嘅法身佛。咁你如果要成佛咧，就一定係成到法身佛，你先至可以成佛咯。咁所以你就要首先知道咩叫法身佛，佛性係無性無相噶嘛。咁你就話俾你聽嗱，你要成佛，佛就不可以思量噶嘛。咁同埋佢最拉係凡若見諸相非相，你見到所有相嗱，我見到咦家寶喎，呢個相分嗰個，呢咁多相喎，其實假嘅啫，唔係真嘅。呢個相其實佢個真相就唔係一個相嚟嘅，嗰個相係點啊？我個心執取嘅啫。佢個本相係咩啊？佢本相咪無相咯。咁無相係即係咩啊？其實好簡單啫，無相就唔好執住佢咁解啫嘛。一執就賴嘢。即係你有冇試過俾人打呢個騙案電話打電話俾你啊？嗱喂，
你阿媽俾我喺深圳捉咗啊！你快啲嚟攞30萬嚟贖翻佢啦咁。你係邊個啊？我乜啊咁你點啊？收線啦！咁你就唔收線，即係騙案嚟噶嘛？即係你見到嗰啲嘢，你明白所有上街是騙案。凡所有上街是騙案，咁咪收線咯。我哋心一收線，你唔會理佢呃我。咁你個心覺得啲嘢呃你，咁你就放下咗咧。其實你就記住去度眾生，度住眾生就唔好着相。咁又唔好話自己得，又唔好就話佢唔得。得唔得其實都係兩邊。咁啊總言之，凡所有上街是虛妄。咁你就喺度默默做，咁就可以能夠積到呢個無漏嘅功德，成就無上嘅法身佛。10分鐘有冇問題？感恩法師開示。我哋頭先咧都收到一位現場觀眾嘅問題，不過似乎開示嘅過程咧就已經答咗，所以就睇下法師有冇補充。條問題係關於話，咁菩薩係以大悲心去度眾生，但係又話實無眾生得滅度者，咁入邊係咪有啲咩心意嘅咧？心意就係你努力去度眾生，但係度完眾生就唔好計較，其實冇乜橋嘅啫，唔係冇心嘅嘢嚟嘅啫。即係基本上你去做義工，做完義工之後就唔好話我做咗好多嘢咁咯。咁佢就話我又要俾翻啲咩？咁即係其實啲意思就係，因為嘅意思就係最緊要咧就係行為就照做，心就唔好執着。因為嗰個思想同埋個行為中間有個情緒同埋執着。咁你情緒同埋執着嗰個見解咧就唔好生氣。咁就行雲流水咁樣去做咯。咁你呢個就係嗰個心意，就係佢要講好清楚，度一切眾生而實無眾生可度。咁就係你一路去做，咁但係做嘅時候，即係呢個叫離二邊啊嘛。離二邊就係般若經都講得好清楚，一個菩薩度眾生咧有兩隻譯，一個咧就叫做你嘅悲憫心。咁你真係去度眾生嘅。但你度眾生嘅時候咧，你一定要覺得無眾生可度。呢就係右邊嗰隻翼，一隻左邊咧就右邊。一個咧就係悲心，第二個咧就智慧。智慧就容許你唔執着有眾生無眾生，有我人眾生受着。你呢個般若智慧一路令到你心中嗰份嘅智慧，一路扶持你，令到你心中唔起執着同埋煩惱。但係當你護持你唔起分別同埋煩惱嘅時候咧，你又因為你嘅大悲心咁一路推住你去做，咁所以就好行雲流水，好自在地咁去有緣咁度眾生咯。咁好啦，下個禮拜再見啦。感恩法師開示。